大家好，今日嚟到深圳羅湖口岸，喺側邊羅湖城一間好專業嘅眼鏡店，呢度有好多唔同嘅款式，仲有好多免費嘅眼部檢查，而且仲有好多唔同嘅優惠做緊。今日嚟到羅湖城嘅愛慕時光，大家喺羅湖口岸個玄關轉返右手邊，沿路一路向前行，有個扶手電梯可以上返去羅湖商業城。上到嚟，沿住羅湖城側邊呢個直路一路向前行。向前行，行到嚟依個門口，入返去羅湖商業城，一直向前行就可以嚟到中庭位置，向住電梯底方向行入去，行多幾步就可以嚟返愛慕時光。愛慕時光係一間擁有30年歷史嘅老字號。入到嚟眼鏡店依邊有好多唔同嘅款式，仲有好多太陽眼鏡。見到唔同形狀、唔同款式嘅太陽眼鏡都可以見到。呢邊仲有好多唔同嘅太陽眼鏡嘅款式，啱晒大家夏天拎嚟戶外運動嗰時用返。另外呢度有好多唔同嘅鏡框款式，唔同嘅型、唔同嘅顏色嘅鏡框都可以揾到。眼鏡店入邊有各個品牌嘅授權證書，確保返產品嘅品質。最近有啲咩折扣優惠呢？我哋蔡司咧而家係庫存嘅，做緊2.8折，2.8折優惠，定製咧係3.5折，訂製有3.5折，係同埋仲係港紙1:1，港紙價錢。我仲可以港紙1:1添。係咁樣折咗之後，庫存嘅應該係2.6折啦，2.6折到，即係計埋啲匯價嗰啲。係啊，咁性價比更加高喎。呢個係蔡司嘅咩鏡片嚟？呢個係蔡司嘅一款單光鏡片。OK， 係而家升級到2.0啦。2.0係以前咧係呢個，嗰邊係 A 系列嘅單光。OK，以前係一個叫 LT 蓮花膜啊，幾個 coating 咧冇咁光，呢個新出嘅就 DVJ 咧就更加光滑噶啦。OK， 更加光滑。價錢係一樣嘅。OK， 價錢一樣嘅。係，好似呢個1.5嘅單光鏡片，佢個公司價係680蚊，折咗之後咧呢個價錢。哇，190蚊。係，同埋仲係港紙價錢。即係200蚊一副唔使，就配到副蔡司嘅鏡片咯喎。係啦，跟住如果你要度數比較高咧，可能400-500度，你需要一個薄啲嘅鏡片，都係呢個。呢個係比較薄啲嘅鏡片嚟嘅。1.6嘅，超薄1380。OK， 計實咗之後都係呢個價錢啦。OK， 超薄鏡片都係折咗之後386蚊，港紙價，仲係港紙價添。咦，仲有啲咩牌子咧？係，仲有 Hoya 啦。Hoya 係香港人都知道嘅呢個牌子。係啊，香港朋友都好中意嘅。呢個係日本嘅。係，佢嘅價錢咧都好優惠嘅，性價比好高。譬如話呢個漸進我建議用 Hoya 係嘛？漸進我建議用 Hoya 嘅性價比比較高啲嘅。好，漸進嘅 Hoya 鏡片。呢個 Hoya 嘅S1，好似面價係呢個990，定製係3.5折啊。係，折咗係呢個價錢，港紙價。都係港紙價。係港紙嘅呢個。咁300幾蚊就配到副Hoya嘅漸進鏡片。係呢個價錢咧，呢個價位啊，其實已經係低過好多國產漸進價錢嚟嘅。呢個係國產價，國產價，國產1.5係370蚊。OK， 係Hoya而家係低咗呢個。仲平過國產嘅鏡片喎。香港朋友咁啊，呢度咧性價比都好高，係好抵玩㗎，好抵玩喎。仲平過國產價錢，就配到副Hoya嘅漸進鏡片。如果你係要超薄咧，係1.6㗎，係1590嗰隻。都係折咗之後都係呢個價錢，500幾蚊。呢個係超薄嘅。係，譬如話你度數400度、600度啊嗰啲，可能需要薄啲嘅鏡片啦。OK， 呢個係Hoya嘅超薄鏡片嘅價錢。係啦，仲係港紙嘅價錢。仲係港紙。咦，老闆，因為啲蔡司嘅鏡片咁平，會唔會係假貨啊？肯定唔會㗎啦，我哋咧係30年老字號嘅，一定唔會做嗰啲。同埋咧，而家蔡司咧佢升級咗幾個防偽驗證碼。話俾你知點樣睇下。好。係呢度。好，教下香港嘅朋友。係。呢個係佢個蔡司嘅防偽驗證碼，係你用手機掃翻個碼咁啊，掃翻個碼，掃翻個碼出嚟咧，佢會有一個蔡司嘅小程序，電子版嘅。喺翻微信個小程序可以睇到。係啦。呢個係我哋跟住仲有一個商家嘅二維碼，佢係兩個一齊要嘅，對一個都冇嘅。呢個係譬如話呢個係我哋羅湖店啦，呢個係福田店，羅湖店係呢個。呢個二維碼咧，你掃咗呢個二維碼就掃呢個二維碼，兩個號碼一齊先可以驗證到佢個真假出嚟。係啦，同埋佢鏡片本身咧
自己咧，佢都有一個防偽蔡司嘅 logo。哦，即係鏡片本身都有蔡司嘅 logo。係啦，呢個我用一個燈照出嚟俾你睇。好好，唔該。如果想知道自己嘅係咪蔡司，都可以攞過嚟，我幫你照下嘅。好啊。係，譬如話呢個你睇呢個白色嘅底板啦，呢度呢個數字係代表佢，我而家照出嚟佢個厚薄度啦，50都係代表1.50嘅。係啊，我見到寫出嚟，見到個50。啊，係啦。同埋我哋係蔡司嘅視覺合作店咧，呢個係官方咧都可以查到我哋嘅店鋪係喺邊度嘅。OK，呢個一定放心，蔡司肯定唔會作假噶啦。官方認證，有晒官方嘅證書，係咁啊，大家咧可以嚟呢度配鏡片更加放心。係有冇啲特別啲嘅鏡框咧？介紹俾觀眾。有呢個而家好興嘅就係呢啲啦 ，A4 紙眼鏡。哦，即係好似 A4 紙咁，A4 紙還輕喎，仲輕過 A4 紙。仲輕過 A4 紙。係呢啲 slogan 喺呢度。A4 紙。係喎 ，A4 紙已經好輕喎。係。咁咧，呢啲眼鏡咧，呢啲鏡框咧，戴上冇負擔啊，戴上冇負擔，同埋咧超輕，同埋見啲型咧都幾靚喎，幾斯文喎。呢啲價錢咧係折咗係500幾蚊，500幾蚊到，549左右。哦，減資價。OK， 咁觀眾朋友都可以過嚟試下啦。鏡框夠輕身，戴上去感覺好舒服，而且咧呢啲款咧戴上去都幾容易襯衫。睇下呢個 A4 紙嘅鏡框，睇下幾重，重咧10.5 gram。仲有呢個。哇！依副都係10 gram 到嘅喎，咁啊咩概念咧？啊，仲有個，哇！嗱睇下先，依副咧都係10 gram 到咯，10 gram 其實都好輕喎。大家咧平時食菜買一斤菜咧就500 gram。一般嚟講，呢啲眼鏡架係30-40 gram 咁樣。哦，咁呢個等於平時1/4嘅重量咯。大家戴上去咧更加輕身，更加舒服，冇負擔。有冇啲性價比高啲嘅鏡框可以介紹俾大家？嗱，呢啲咧性價比就非常高啦。OK， 係首先咧，佢係全鈦嘅，全鈦嘅，係點解挖都挖得嘅。哦，都係鈦金屬嚟。係鈦金屬，都係輕，價位咧係180蚊，180蚊金紙。哦，你話呢啲可以襟啲喎，因為可以扭曲都冇問題喎。係扭曲都冇問題，同埋好輕好襟大嘅。OK，呢啲架咧，我哋仲有1年嘅保養，仲有1年保養嘅。係啦。OK，呢啲係啱晒大家，夠耐用，仲有保養添。係，如果你甩咗螺絲啊，或者邊度甩咗色都可以攞翻嚟幫你換一副嘅。哦 ，OK， 哇咁啊，大家呢度有售後服務喎。係啦，係啦。嗱，另外呢邊仲有好多日本嘅手工鏡架，見到咧唔同型、唔同顏色都有得選擇，咁方便大家咧翻工、翻學或者去街，有好多唔同款式。呢啲日本手工鏡框嘅價錢大概係200蚊至300蚊到，大家都可以過嚟試下。嗱，呢啲款式咧係原木嘅鏡框，呢啲嘅價錢咧大概係300幾蚊。中意木嘅朋友咧，呢啲鏡框咧，大家一定中意啊。OK， 嗱，見到咧都係好多唔同嘅型啦，都可以見到。仲有啲咩鏡框可以選擇咧？呢個仲有一款係俾高度數人士。高度數嘅人士啱嘅。係呢個咧，佢係佢個鼻嘅耳仔呢度咧加咗一個鐵塊。哦，仲有個鐵塊嘅。係鐵塊咧，佢可以俾呢個重量重心啊移到後邊。OK。係，如果你度數比較高咧，成日覺得壓住眼鏡壓住你嘅鼻梁啊，你可以試下呢個。我加重個重心喺後邊。係，咁樣你個鼻梁會輕鬆好多。哦，咁樣嘅。係。咦，咁可以啱晒啲度數高嘅朋友仔。係，俾你睇下佢個重心喺邊度嚇。嗱，咁樣就得㗎啦。因為後邊重量重咗咧，可以墜翻落後邊平均啲嘅喎。唔使話墜晒喺鼻梁嗰個位。係啦，呢個係我哋嘅授權書。哦 ，OK。呢啲都係官方授權。呢大概咩價位到咧？呢啲差唔多要600幾蚊。600幾蚊到。咁啊，需要朋友咧都可以睇下啲款啊，都好多款可以揀翻。呢個櫃咧有啲好抵嘅嘢喎，見到咧鏡框連鏡片80蚊嘅套餐。鏡框加漸進鏡片都係199，有啲咩揀咧？老闆呢個好多款㗎，好多款嘅呢度差唔多。即係成個櫃都係喎，500幾隻款。嗱呢度咧成個櫃咧都係去到80蚊一套，係運動嘅、金屬嘅、膠框嘅，OK， 咩類型嘅都有，唔同型、唔同嘅物料都可以揾到。咁呢個咧性價比都高喎。係，如果冇咩要求或者配一個備用鏡，呢啲價都係唔錯嘅選擇。我記得廿幾年前咧喺香港都唔止呢個價錢啊，80蚊你可能食餐飯啦，差唔多。係啊，都已經食餐飯都已經冇咗啦。呢度咧就可以配副眼鏡啦。
鏡框連埋鏡片。呢個係咩眼鏡咧？呢個係而家最新科技，係利鳥。哦，利鳥咧係可以拍相嘅，影相嘅。哦，仲可以影相嘅。你睇到呢兩個有兩個相機啦。哇，OK 喎！而家夏天有啲朋友仔中意去沙灘影下靚女，呢個咧就影出嚟冇咁尷尬啊。係，呢個仲係好輕，同埋佢可以聽歌打電話都得嘅。仲可以聽歌打電話。係，佢配埋一個充電倉。哦，呢個係一個充電嘅。OK 喎，咁啊，終於可以介紹到你可以影相嘅眼鏡。係，呢啲價錢就稍微貴少少。係，折咗係差唔多1900蚊左右。1900蚊到。係，佢嘅公司價係3960。哦 OK，係，咁咧都係差唔多5折啦。差唔多5折嘅優惠。咁啊，中意影相、靜悄悄地影相嘅朋友，呢個眼鏡都可以幫到你。眼鏡店有自己嘅加工工場，配普通嘅近視鏡，30分鐘就可以攞眼鏡。眼鏡店咧仲有啲最先進嘅儀器，幫大家咧驗下各種嘅眼疾。呢個咧係你個右眼。哦，哇，都清楚喎。係，呢個係左眼。由你左眼就冇嘢，右眼都冇嘢，即係冇白內障，冇飛蚊。如果有飛蚊咧，或者白內障有黑點嘅。有黑點嘅。係。哦 ，OK。OK，都冇事呢兩邊。呢個你散光400幾度。哦。散光比較犀利啲。有少少近視，少少散光。100度。而家咧店員咧幫我檢查下啲眼球同埋眼角膜。檢查過我眼球同埋眼角膜都正常，冇任何問題。眼底，如果你喺香港整咧，都要差唔多千幾蚊。哦，呢個係專係 check 眼底嘅。係，先嚟睇報告。而家呢個係眼底照相機，可以睇到眼底有咩病理嗰啲，就係白內嗰啲高血壓、糖尿病嗰啲，都係影響個眼壓嘅，你都可以睇到檢查到嘅嚇。咁都實際喎。係要先用個手機嚟。掃下碼，就可以填下資料就 OK。天津眼科醫院嗰啲嘅，天津眼科醫院嘅，係睇會出翻報告嘅。OK。等陣報告咧就會喺嗰個微信嗰度咧，會發翻俾我嘅，係會俾你睇到，但係我哋都可以打一份出嚟俾你睇嘅。好。係會有2次閃光嘅，好睇住前面綠色嘅點。有少少近視。而家個眼底個圖已經出咗嚟㗎啦。OK，咁啊，好快可以睇到個報告啦。係。黃斑色素呢個係呢個色素嘅濃度，你而家係54，正常範圍咧係55，所以你係比較正常。係你嗰個近視度數，如果你有問題咧，呢度就會顯示你嗰個視網膜拉伸嘅。OK。而家你冇明顯拉伸咧，就證明咧冇問題，就冇問題啦。初級、中級、高級呢個最嚴重嘅呢度係，OK，呢度都冇咩問題嘅。即係我係初級咗，係。OK。你而家因為你比較後生啲，所以你而家眼底都冇咩問題嘅。冇問題。比較重要啲嘅，就可以睇到你個眼底嘅。呢個眼底就比較明顯啲，但如果你黃斑畸有問題咧，呢度就會顯示異常嘅。呢個係右眼，呢個左眼，所以你冇問題咧，呢度係顯示係冇嘅。呢度咧係天津互聯網醫院檢查嘅。咁 OK 喎。會有日期有名，都詳細，好詳細喎。係。呢個儀器係諾敦斯德漸進定位儀。呢個儀器咧喺德國進口，價值咧30萬人民幣。目前咧深圳咧只得2台。呢隻眼喺邊度？就會整翻個位喺邊度嘅。即係模擬翻個位喺個距離嗰啲對焦，一定要對焦，好重要嘅。OK。係。而家幫你先影下咯。好啊，唔該。OK。你企住嗰度係。而家要就係睇住前面，你要戴嗰副眼鏡，戴高啲或者低啲就影響嗰個以後戴漸進嗰個問題嘅。OK。就你隻眼球喺呢度。係。你對翻呢個焦。所以呢個係比較準確啲嘅。OK。但係呢個就係鏡框個形狀嘅。嗱，呢個就係你個鏡片個高度。呢度係拍攝，呢個係瞳孔，呢個係瞳孔嗰個固定個位，一個鏡架個位，鏡架一個水平線，一個鏡框，鏡片個形狀，由呢度得出嚟嘅所有數據就喺呢度。所有數據都有晒啦。呢個係咩儀器咧？呢度可以 check 到個鏡片嘅度數。有啲人咧就帶鏡片過嚟，直接可以 check 嘅。就咁帶鏡片過嚟就可以 check 到度數，就可以配眼鏡。就可以配眼鏡啦。呢個係全自動，係一按就你個度數咧就可以睇到噶啦。但係有啲咧要嗰啲用手喺嗰度整嗰啲，我哋冇而家。即係以前有啲舊式嘅鋪頭咧，就用人手啊，或者好舊式咁樣去量度。呢個係全自動嘅，一按就 OK 啦。OK，有晒啲近視嘅數據啊。啲數據全部都出晒嚟啦。
今日同大家介紹完愛慕時光眼鏡店咧，有30年經驗，係一間老牌眼鏡店。店入邊有最先進嘅驗眼儀器，店員夠晒專業，而且仲可以用廣東話同大家溝通。產品有好多唔同嘅優惠，仲可以港幣對人民幣1對1，性價比更加高。大家離開深圳配眼鏡都可以嚟愛慕時光。今日片同大家睇到呢度先，中意嘅朋友俾翻個 like，我訂閱翻個頻道啊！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